各位觀眾咧，咁我哋今日就玩 Skyward 啦，咁就啱啱就途中發現就有啲阻滯啦，咁就所以咧就會而家開咗場先拍咯。我啱先卡機定唔知乜，好似有個人。3我又唔記得。我哋攞啲嘢食，跟住就衝去中間啦。咦？冇唔要。我哋目標呢就係喺中間啦。咁呢，跟住就咁樣上。我哋揾武器，揾3穩定啲嘅武器啊。我哋呢就要打呢個死人嘢落街。仲食嘢嘛？哇！我㗎！哇！自己哇！冇乜好嘢耶！哇冇！啱先明明執咗條劍㗎。冇嘢嘅。食嘢先啊！啲食架牛扒。唉，我唔知上面有冇嘢㗎。有嘢。擺低晒啲廢裝。嚇！我贏咗，竟然贏咗。有玩過。我哋玩第2場，第1場係贏咗嘅。唉，咁就話説呢，就啱先呢，細佬好嘈，跟住我就打佢個頭，叫佢唔好嘈，跟住佢係咁打我，唉，好啦，我哋開始啦，得個聲搞掂。重複嘢我哋唔會攞㗎。Are you sure？
聲，會唔會令觀眾好即係好悶呢？咁我會加返啲音樂上去啦。唉，玩得破啦！雖然我未登入。又係呢鋪。咩事啊？咦，唔玩啦！今日拍住咁多先啦，希望唔會悶親大家，拜拜。